Hello，大家好，又係我 Alice。點解今次我就係同朋友仔去草津旅行嘅？雖然嗰啲朋友仔都係大家一齊審食到翻嚟，但係好難得有呢個機會一齊去草津旅行啦，所以我一定會過嚟玩盡佢。介紹翻先，今次就會同 Dino 導遊姐姐、導遊姐姐個老公同埋 Yoyo 一齊去呢個草津旅行嘅。好可惜啊，天氣不似預期啊，臨出發嘅時候就落大雨。3萬嘅大佬，驚啊！係幾多啊100，好驚喎！未遇到紅我哋就已經搶過山車啦。可唔可以3萬句先好認真？真係慢啲，同佢講聲。可唔可以同佢講聲得唔得？何グリでもいい？乗ってて怖い。怖い。佢哋忍下，佢哋忍下，忍係咁快咯。佢話唔驚，係啊。そうじゃないよ。もう100でしょ？100今。まあ逆だけど大丈夫。問題ない。もう待ったよね。そうなんだ。そうだよ。頭文字 D 啦已經。咁我哋夜晚11點去做緊啲乜嘢？行超市啊！係。我哋要買我哋嘅晚餐啊！係啊，真係晚餐。定係早餐咯？可能係宵夜。我哋仲有2個鐘先到，但係嚇2個鐘？唔係咩？有咁遠嘅咩？我唔知啊。我好嘔心啊！其實。肚餓，我餓到瞓唔到啊！我雖然好想瞓，但我餓到瞓唔到。可唔可以買酒啊？可以嘛？超推呢隻辣粉，超好食。我都買呢隻辣粉咯。但下面一啱喎。有啲肉喎，吸引喎。我過嚟啦又。好平啊呢個。呢個差唔多半價咯。呢度。等陣先，我揾個最平嘅先。呢個咪再平啲啊？一樣。佢 gram 呢個好似靚啲喎，因為佢而家全部都賣緊同一個價錢。哦，咁呢個靚喎，係啊，佢啲油脂分佈平均。要衝啊！我覺得我一定要有衝啊，冇衝我打唔到邊爐。哇！啲三文魚都好靚啊！平啊呢度，應該伊昂嚟嘅。好掛住伊昂啊！我以前住千葉係有間伊昂嘅，搬咗嚟東京之後咧就冇咗，唔係因為係我附近冇啫，唔係冇咗。腸底好咧？我食到，我買一包仔咯。邊個好食咧？我中意食煙燻嘅啫，唔知有冇食燻煙？有冇食過燻煙咧？有冇睇過都姐嗰個？都姐同阿龍都。哦，記得，有啊。食過燻煙啊？燻煙就冇食過。通常有啲人講係煙燻嘅，好正，有魚有生蠔。我話佢生蠔，但佢唔係生食嘅，佢要加熱嘅，但係都有生嘅。睇你會唔會想要？係。我聽到啲好分爐即係個邊爐唔係喺張台度邊啊！我知，我明。一杯個方向。我哋喺企喺嗰個廚房度邊。啲 gas 爐啊，呢兩粒 gas 爐。係喎。唔係啲 gas 爐喺度聽到片啦，又好似有道理喎。最後發現原來呢間超市係冇 gas 爐賣嘅，所以我哋唯有買完嘢食就即刻出發。喺深夜，我哋艱辛地經歷咗5個鐘頭，買埋嘢食，終於到咗草津啦！今次我哋訂咗湯陰之森，係1戶建嘅建築，可以容納到多達10個人以上啦。唔緊要，我呢度都有段。係啊。浸溫泉啊！打邊爐咩？唔係浸溫泉咩？嚟到草津打邊爐。係啊，我哋圍住佢嚟打，都大啊其實。我哋可以排坐。好似自助餐嗰啲啊嘛。係咯，擺晒喺度。啊，真係特別。哦。
咁樣嘅喎，勁靚喎。好正喎！但係係咪咁係喎？你驚唔驚昆蟲啊？我驚，我都驚。但係咁個溫泉咧？溫泉啊，唔係呢邊，係嗰邊。哦。實不相瞞，其實當日咧係萬聖節嘅正日啦，所以我哋大家一齊變咗開 party。谷掌谷掌，哇！中咗蛋咁啊！我中意呢個 style 啊！係啲0.5次好睇，不斷得。我哋影一張同學生相嘅，係正經啲。咁要開燈喎。正片相。就好似扮人咯佢。會闊啲，係。闊啲少少。咁啊？好。肚餓。超市深夜時間特別平啦，所以我哋買咗勁多嘢食。豬呢個我想食。豬，嗱我溝咗啲牛啊！豬呢度啊，呢個係牛喎，好多牛喺度。一夾上嚟啲牛。咁時間睇得出㗎嘛？你啊，有分別㗎嘛？咪食落去睇唔出嘅。呢個辣醬係邊個？係喎。冇牛喺度。面都紅晒，飲完酒，我飲咗咁大支，因為平時都喺屋企飲咗咁大支，唔敢太大聲講嘢，因為有人瞓着咗啦。雖然唔知道 Dino 自己會唔會出翻呢條片，但係我哋已經透露咗啦。最後言歸正傳，我哋今次 book 嘅溫泉旅館係包個室溫泉，而且有獨立嘅更衣室，設備齊全，風筒啊、暖風機啊，咩都有，想幾時浸就幾時浸。但因為清潔關係啊，開放時間嘅話就由朝頭早7點鐘至9點半，同埋下晝3點至夜晚11點。記得唔好浸太耐啊，如果唔係嘅話會暈低噶。另外咁啱得咁巧撞正紅葉季啊，所以我哋一路浸住溫泉，一路睇住呢個紅葉，爽啊！最後要記得去埋草津嘅商店街啊！想知道有咩好玩好食嘅話，記得要留意我嘅 views 啊！有興趣嘅可以嘟入嚟呢個 QR code，知道更多。我哋下條片再見，拜拜！嚟多次，嚟多次，1、2、3，開餐。